你老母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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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嗱嚟咗啦，伯母。係有。你個衰仔，我今日嚟同你退學。校長係嘛？我同我仔退學。歡迎歡迎。細路仔冇書讀，好陰功㗎。啊邊個話㗎？邊個話㗎？咪住先，邊個話要退學？我話啦。我係咩揼？咩揼啊？叫阿媽。仲話你同我老豆禮過咩？當然同你老豆理過啦，唔係邊會有你啊？哦，你而家唔要我啦，係咪啊？我老豆禮，我都禮過。你睇下，出世紙都帶嚟啦，你睇嗱，佢老母于素秋，我啦。嚇，你係于素秋？係，我曹德華最有資格證明佢係于素秋。大家唔好做整正事，你俾少少時間我諗下究竟發生咩事。好啊。係咯，細路仔啊唔讀書啊。咩鬼嘢啫？你噏乜鬼啫你？你睇過我似乜嘢？你睇下，我似咩啊？嘢乜鬼嘢啊？係啊，你估中咗，我係雞。係啦，我就喺砵蘭街167 C 座黃色光管招牌寫住青春玉女波后，做咗25年嘅老雞，得閒嚟較量下。收幾多啫？得個支持。100蚊啫，仲要買一送一啊！陰公，一晚啊做足10個，都係得嗰500蚊。我話知你成個月打喺度瞓喺度唔喐啊，都係啱㗎。你幫我揸住，你鬧我個死仔，你個死仔！你話讀英文學校，幫我勾啲鬼佬翻嚟嘅，點知你就走咗你入公牛喺個仲要，哎呀冇人！嚇！我做雞都記得買支玩具槍過佢玩，佢中意玩玩具槍。你話我識啊？你阿媽？係你俾翻我。你真係買俾我咁？係你俾。買俾我？係我買俾你。咁即係我㗎啦！我中意而家玩，我而家玩槍，我而家真係錢。啊！你網上邊咁邪我問你買支槍我玩嘛？嚟玩啦！你玩，你唔好對住我。嗱，指開邊個指邊個啊！嗱，周同學啊，學校範圍之內玩槍好嚴重嘅問題，你我要讀書，唔得，你放低呢張。唔讀書我就要玩槍，我而家即刻就玩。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，你冇事啊嘛。冇事，嗰支玩具槍真係好響喎！唔好搶啊！喺度，呢把槍幾似喎？嗱，唔好玩槍，唔好玩槍，好嚴重㗎！打咩咧？要我管㗎嘛？哇，連聲都咁似嘅喎！